覺得點啊？咁啊，其實今日我非常之高興啦，能夠參與到第一屆嘅 Comic-Con 香港呢個盛事啦，咁亦都帶咗一條 trailer 俾大家睇下 Bucketman 嘅新嘅 teaser trailer。咁其實一路以嚟都好多人會問下我點解無端端去做一個動漫。咁其實動漫對我嚟講喺我嘅演藝生涯裏邊同埋創作上面咧，一路以嚟都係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嘅。由細個嗰時好中意睇龍珠啦，咁所以今日我隻 Bucketman 可以同龍珠悟空喺埋同一個空間，我都係非常之高興。咁其實但係我做呢個 IP 嘅時候咧，就同我以往做電影就係有啲唔同，因為以前我哋做電影嘅，你都係做咗個劇本先，你有一個人物，跟住你再去諗佢應該係着咩衫啊、背景啊咁。但係今次因為其實 Bucketman 嗰個 image 咧，佢係來自一個 digital art 嘅，咁我係見到一個 digital art， 哇係一個小朋友帶住一個紅桶，然後有雙節棍，咁我就覺得呢樣嘢好似同我哋香港嗰個文化好有關係，因為我記得細個嗰時屋企好多呢啲水桶，乜嘢都用嚟洗衫、洗碗、洗碟，好多香港人都係咁啦。同埋踢對拖鞋，咁雙節棍又有李小龍，即係嗰樣嘢好係香港文化。咁我就 adopt 咗呢一個 digital art， 咁我就俾咗一個故事佢，然後慢慢咁發展啦。咁所以你就話見到條預告片嗰個故事個廊，你應該大家都會知道。咁同埋。咁我就覺得，因為做動漫係需要好長嘅時間嘅，咁我就覺得，不如冇嘥咗呢個時間啦。點解唔可以調翻轉嚟做？我哋先有咗個 image，希望令多啲人認識呢一個個角色嗰個樣係點啊。咁然後我可以同多啲用我嘅資源去同多啲唔同嘅 brand， 多啲唔同嘅 designer 去先 collab 一啲嘢。等大家熟悉咗呢樣嘢先，咁佢咪可能會更加有興趣去睇到時個動漫出嚟嘅時候咯。咁所以其實嗰個構思個 idea 嗰個方向啦係咁樣嘅。咁所以其實我哋之前Bucketman 亦都同過一啲即係好多唔同嘅 collaboration 啦，由銀行到玩具到衫。咁其實我之前咧今日想 highlight 一個今次 Comic-Con 我哋 release 嘅產品咧，就係你見到我前面呢一個啦，就係同大家都可能好熟悉如果你喜歡即係買 Pop Mart 啲嘢，一個好熟悉嘅名字，好可愛嘅一個 designer 就係 Pucky 啦。咁呢一個我就係我哋 Bucketman 同 Pucky 合作嘅一個 collab 啦。咁佢會同我，因為 Bucketman 之前我哋同 Michael Lau 有合作，同 3Zero 嘅合作，都係一啲比較男性化啲嘅公仔嚟嘅。咁我就想，可唔可以有一個女性化少少嘅 angle， 令到件事更加可愛啲咧？唔好次次都硬掘掘咁打完仗咁翻嚟。咁所以就好慶幸同到 Pucky 去合作呢一個公仔。咁我哋不如用掌聲歡迎 Pucky出嚟同我哋傾下偈啦 ，Pucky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大家覺得似唔似呢個？我諗大家都會好認識 Pucky 呢個樣㗎啦。咁Pucky， 我知道你同你隻公仔一樣，唔係好中意講嘢嘅。不過你始終攞住個咪都要講下。我個公仔佢好多人以為佢冇嘴嘅，其實，因為個嘴係好細個，咁所以喺我嗰個世界觀入邊，我啲公仔都係唔係好用口，但係用個心靈去溝通。其實我未同你合作之前咧，咁我都會中意睇下啲 figure 啲公仔，我就見到你其實每一次咧都設計你嘅系列都有啲好特別嘅嘢，即係除咗隻公仔咧，譬如話有一個咧就一撳個嘴又會嘟出嚟，吹個 bubble 嘅。咁然後上一次有一個即係賣得非常之好嘅，就係會拍佢會一股啊嘛，有啲木魚嚇。咁其實你即係呢啲構思其實都好需要
即係除咗你嗰個 creative 之外，其實都仲好需要你諗喺嗰個製作上面點樣可以 mass produce 呢樣嘢，而係做得到先得嘅喎，係嘛？都係，即係好似今次呢個 collab 咧，其實因為嗰個 theme 我係擺咗一啲 tribal 一啲民族嗰啲 style 上去嘅，咁所以我會想佢做到真係有嗰種質感，有啲 hand painted 有啲好似舊化咗嗰種質感。咁當要即係做好多隻嘅時候，同自己就咁畫一隻咧，其實又好唔一樣，因為嗰個控制上面就比較要花多啲功夫咁。係咯，即係要 scale 嗰樣嘢去 produce 嘅時候，好多時我見到好多時因為要量產咧，咁好多 detail 都可能喺個就會有少少比原本嗰個 prototype 有啲分別啦。但係我見到呢一隻就係出咗嚟，每一隻Pucky 亦都非常之專業，就係佢會去即係去驗貨咯，make sure 啲嘢係出得到街先嘅。咁其實我哋呢隻咧就係都係限量嘅。其實呢個顏色咧就淨係得100隻嘅啫。然後就另外我哋仲會有另外一隻有另外一個顏色，咁但係 total 呢一個系列就得200隻嘅啫。嗯，冇錯。咁其實你不如再講一講下你每一次，即係其實我想可能好多玩玩具嘅人都會想知道啦，from 你就係話其實你譬如話我就話。